大家好，呢度係 DSC Penguin，我係 Andy 老師。今日嚟睇2025年第17題 MC， 67個人 percent 啱 ，OK 啱嘅。呢度呢就講話一隻特別嘅 eye drop 滴咗落去佢嘅左眼度，OK， 滴咗落去，即係話而家呢左眼呢係 after 嚟嘅，咁自然右眼就係 before 啦。跟住發生啲咩事呢？嗱，咁樣變換，你會見到中間呢嚿黑色窿窿，中間嘅黑色窿窿 size 係唔同咗嘅 ，size 唔同，由細變做大。OK， 而中間呢個黑色窿窿係咩啊？係我哋嘅 pupil 嚟嘅，我哋瞳孔用嚟 for entering of light。好啦，咁有啲乜嘢會令到 pupil 大細轉換呢？就係我哋嘅 iris 啦。OK， 而 iris muscles 有兩個，一個係 radial muscles， 一個係 circular muscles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畫嚿咁嘅嘢，跟住我用藍色筆啦，藍色筆係 radial muscles 嚟嘅。OK， 出邊會攬住嘅。而家 radial muscles 係我隻手嚟嘅 ，circular muscles 係一條橡筋嚟嘅。非常之好，而中間呢個窿，中間呢個黑色窿就係我哋嘅 pupil， 係我哋瞳孔嚟嘅。咁我哋就已經可以解呢條題噶啦。咁咧呢度我攞條橡筋出嚟先，非常之好，好快。嗱，我而家隻手用力，然後你去睇開口大咗定細咗？中間呢個窿啊，我隻手一用力，中間個開口係咪大咗啊？即係話 radial muscles contract 嘅時候，會令到 pupil 嘅 size increase， 即係我哋會寫嘅 dilate。OK， 呢個 process 咪就係 dilate 緊咯。OK， 佢 dilate 緊 ，radial muscles contract 緊，即係 circular muscles 係 relax 緊嘅。問緊 left eye 乜嘢係 relaxing，咁咪就係 B 咯 ，circular muscles。